好，多羅蘭街。唉，一個曲魔中路啊，後期俾佢啲大技打爆，喊出嚟啊！咩啊？老豆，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着條底褲衫嘅？就咁啊！成日借住條底褲入我間房。波褲，好你真係同我仔條褲去打波。聽日就本信報啊！一個男子啊，着住條底褲去打波啊！波褲頂你！啊係喎，頂，成日都唔記得咗添。啊！做咩啊你？好錫，翻到香港 A.W 係同師姐。嚇？OK，有咩問題啫？我哋好唔想。係啊。得啦，佢遲啲會出翻㗎，得㗎啦。聽日幾點起身啊聽日夜晚50點。你都瞓啦？我聽日會13月12日，唔係13月32日嗰陣時起身嘅。可唔可以講翻中文？即係下年咯，揾你㗎咯瞓到下年，yo 13月我哋13月點樣下年？下年都冇13月啦，係嘛12月過完咪13月咯，係咪先？啊即係嗰啲好似咩6月3號48點嗰啲啫嘛。地球要去到有13月，仲有32日，呢樣嘢已經唔係佢話每10年個時間會加1秒啊嘛，係咪啊？我哋都唔知死咗幾多年。到時地球仲有咩毒爆炸未都未知。跟住俾到時 A.W 真係仲喺度，喺度睇我哋，嘿嘿嘿，你死晒，傻仔，以為我死，以為會死人傻啊！喺化石場嗰度掘翻出嚟。嗱係咪啊？我都話13月㗎啦，跟住我同你咁講，都話預約咗你哋13月㗎嘛。Hackerman 打 jungle 嘅，人哋好中意 Hackerman 打 jungle，好過癮嘅咩？你話？不是好嗎？過癮啊！但係你望下我紅血，望我紅魔。速度啊與激情啦，但係就紅血就喊出嚟。專心龍兵咁鋪。開心農場喎，今日3路都冇發生戰役喎。咪好咯。好難發生戰役喎。 No major 發生戰役咩？我哋兩隻都係 Corky，兩隻都唔係好敢衝。喂，去啊！喂，而家衝啊！兩隻都女武神特攻去對面，交換咗位置。仲唔殺？仲唔 first blood？冇 first blood。不過打咗佢好多血，應該 OK，應該係賺。好似係，好似賺。睇落都應該係。喂，你去咪冇問題，你等我黐喺你隔離，你先好去。如果唔係一間你攞咗頭我冇咧，我啲怨念會嚇親你。呢個就係佢嘅計劃。啊！你冇頭會有怨念嘅咩？係啊，冇肚會有怨念。原來係咁。我有呢個碎碎念。喂，龍女喺我背脊其實。嗰個係前 FF 團長啊！喂，又彈我出場面。頂你個買我啦！買我啦 ！Window 表示買我啦！哇！阿 Ken，阿 Ken 使咩死？爭啲死啊 Ken！哇 OK，我唔知點解我做乜嘢啊我 OK，我完全唔知我自己做緊咩。
阿 Ken 咁樣啦，唔好理佢。已經慣咗阿 Ken，係會做啲咁嘅嘢。阿 Ken 做咗啲乜嘢啊？我唔知啊。嚇？What 係啊，我唔知啊。 the fuck？我唔知，唔好問我。我整個傳課之後，阿 Ken 殺唔到不得之罪，反而俾人打到殘血，我真係唔知佢發生咩事。塔 dive 你哋啱啱去係咪啊冇啊，就嚇係冇嗰個怪， ？What happened？淨係俾人打佢，仲要龍女好似 A 咗佢唔夠2下啫。我喺度諗啊，阿 Ken 你到底做乜嘢？樹人不是炭魔咁樣喺度。Damn！唔好 focus 得唔得？我好專心同你打，邊忽見到人放我射咩？請問？唔好成日企喺度得唔得？係咁噶啦。我會嚇親，我會即刻衝上去閃現，然之後。我都冇嘢做，唔企喺度想點啊？你想我過去啊？佢唔唔係係啊，唔係啊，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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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過去啦，啊，好似要過去啦。喂，大家嗰啲，默契啊，好有反應啊！係啊，隻我閃面有 delay，我撳咗之後佢1秒之後，閃啦咁樣，即係叻仔。我沒有魔，好，打不是靠夾魔。啊，借個下路草叢回阿成啊，好低血啊！等我去嘅，等一陣。借個廁所坐下，即刻回城。好一個龍女驚㗎，蛋都冇爆，我嗰個閃面有 delay，真係慘。龍女啱啱去完中路，唔知會唔會打你jungle？應該唔會，你冇晒嘢 jungle。應該打河蟹上，因為我覺得係打河蟹上路咯，感覺上。上路開一大旗，但係一個人叫都打唔到啦。好，打到一個啦。哇！跟住呢個超技 miss，會唔會咁啱中路就去咗上路呢？因為唔見咗嘅關係，定係真係回咗城呢？呢個時候啊，立即將個鏡頭移向上路啊，上路一個俾人揼中啦，然之後啊，茂海一個開大，好似好有自信咁啊，但係俾 Fiona 嚇走咗啊！唔做平術嘥咗你啦，速嘴大家都係要練速嘴唔難，唔難啊其。實練速嘴唔難，但係要做一個有質素嘅速嘴係好難。即係你唔好喺度廢噏啲廢話，例如呢，要佢俾到精華咁樣咁就好啦。即係好似韓國嘅主播咁樣 Pentakill 嗰啲咪廢噏咯。啊嗰啲唔係精華咩？哇！Kenny 一個神之買隊友啊，就係咁我彈咗3下塔啊！然之後啊，喂明唔明？ ，fail 拉都冇無敵，梗係唔好彈塔啦，係咪先？但問題阿 Ken 知道我喺嚟緊嘅，跟住佢都係買甩我㗎。呢啲 best 佢話：誒 Headcram OP 英係咪先？佢嚟㗎咯喎，阿 Ken，我嚟㗎咯佢唔打亂。喎，嚟㗎咯喎，阿 Ken，哇！哇，阿 Ken 你真係拉佢，我死埋，係啊 double kill 啊！啊，Ken 你做乜嘢啊？伐木工失敗喎，你哋攞唔到成就喎。落埋 way，why not wait for my op？ You so smart， You so bro，應該 thank you 咁樣。行出嚟就要正面上佢啦，等你龍跟嘅住我咁樣攞咗兩個頭，對面兩個頭都係茂海嘅，哈哈哈哈哈！ I am tree 咁樣，I'm God 嗰啲 Guardians of Galaxy 嗰個 I'm God，係咪咁讀啊個字？Guardians of Galaxy，嗰個字點讀啊？嗰棵樹個字個名點讀啊？ Guardian 咯，嗰棵樹啊記咗。 ，I'm God 啊！我唔係Marvel 啲 fans，你係 DC 啲 fans？我亦都唔係 DC fans，我係得閒無聊睇下，有研究。哦，你有 friend 叫你睇，不如組團啦，嗰啲 friend 嚟嘅。係啊，唔怕。不過蟻人幾好睇嘅，近年來一套幾好睇，係好笑啊，定係好睇先？好笑，佢笑位又做得十分之好咯。都得。係咁。因為我俾阿 Avenger 我睇，我覺得笑位太多，唔好睇反而。俾阿 Avenger 垃圾嚟，真係唔好睇。 OK 啊。OK 啦。還是明明就應該唔係 Iron Man 整出嚟，唔係即係個 Ultra 唔應該係 Iron Man 整出嚟，應該係 Ant-Man 整出嚟。
講呢啲，矮人整 Enchant 出嚟㗎，原本是嗎矮？人整出嚟㗎。講呢啲，係啊，跟住然之後佢變咗矮人咪整出嚟咯，因為嗰時未出矮人咯。講呢啲矮人不拉嘢。講呢係啲，啊，所以咪叫咁咪搞。嚇！矮人唔係做盜，矮人唔係揀咗盜賊做職業嘅咩？唔係啊，第一代嗰個啊。哦，呢個。但嗰陣時係提都冇提過啊嘛，咪食咗招啊！哦，fuck me，我輸人走。使唔使我嚟過嚟啊？哇！立即過嚟先。喂，樹人咧做咩啊？我喺度咯。 ？Three people 啊！哇！立即幫佢後路啊！妖！唉，好波啊！一個落地開花，富貴有榮華，送你月餅啊！靚啊！喂，你可唔可以整佢中路先啊？定係其實你哋去打龍定係點啊？你個蠟筆未食晒嘅點解？即刻衝翻去！喂180度漂移，回城180度漂移。回城馬略迪啊！你得閒打下中路好嘛？做咩你用回城買廖迪咧？咪回咗咯。借尿盾收尿笛。就翻我講緊咩？你講嗰啲咩咧？買迪我都唔路，知。回城買迪路啊！哇！迪佬好用啊！融咗你啊，迪路！誒，仲有一隻漂白水。咁唔係淨係出漂白水嘅啫咩？咁咪就係嗰隻漂白水咯。原來咁，迪路咪有冇路嘅咩？好似係喎又。啊，又好似啊！你兩個又係想醒嘅喎。係喎。我就係知自己唔知問，我就係知自己唔知所以先問啫嘛。我知使都問你，我知使問你。又俾人和諧㗎啦。喂，俾人三個開台咁樣好易俾人和諧嘅喎，大佬。會俾人鏟 Facebook 帳嘅，知唔知啊？一個 head cram 啊，衝上去啊！俾人鏟，我仲要靠個 Facebook 帳嚟做一啲好有趣嘅嘢。又係靠面揾食，唔好打面嗰啲 friend 啊！唔怪之咁窮啊！咁上下啦。頂呢句我唔係靠面揾食嘅，我係靠加藤鷹金手指揾食。原來係咁，又靠生命密碼揾食。你係 gear 啊？啲啊，要機啊！屌！屌！我咧推到咁樣咁，我都係唔出嚟啦，係咁啦。哇！龍女嚇！小心 cop 磨地雷陣啊！唔係空雷陣啊？點啊？嗰啲轟炸，小心 cop 磨轟炸。風雷但係要震呢件事，喂！迫擊炮啊，係咪啊？係啊，迫擊炮你啱喎，呢個形容十分之貼點解龍女合你心。係咁同我跳七茶？不如我上嚟 join 你。因為佢一路諗唔到究竟佢好打啲定你好打啲，所以佢就同你跳下舞先。你佢又落嚟啦，佢都好似中意行第二條路啦。喂 cop 磨落緊嚟，係啊，果然係龍女。上去！哇！咩啊？你想點啊？生嘅極致啊！哎呀，你想點啫？我冇辦法嘅喎。嘢啊！我一路都落緊嚟，你想我點？我都唔想喎。啊！我上緊嚟啊！我仲想我點啫？我都唔想㗎。我落緊去㗎啦，但係 cop 磨行得快過我，冇辦我上法㗎緊喎。㗎啦，不過你幫我上緊㗎啦，不過我架飛機唔夠油。我買咗鞋，但係我飛啊！我都買咗鞋啊！但係你都係攞嚟飛。做螺旋槳，攞嚟做推進器，攞對鞋。我係補衫。唔係咁，你着咗鞋，咁你踩油門咪可以大力啲咯。哦，係喎，啊你又啱啱喎，新鞋未擦乾淨，一踩個油門跣咗落去啊，所以加唔到油，知狗知啊！啊，爭少少添。哦，三場。Cookie 係咪可唔可以玩雷迪劍嗰啲 friend 㗎又？定係一定係三上？我覺得中路玩，我覺得中路只要係近攻擊，即係中路只要 AD 咧，通常都玩雷迪嘅。海特林係？Is you？我就唔會帶。屌，唉，咩事佢都係諗到海特林。唉，誒最原始嘅 AD 嘛，普攻同普攻咯，唔好上次 AD 唔係牙氣。已經取代咗啦俾人。艾希已經重做咗，變好 utility 啦，嗰度用嘅已經。好有用嘅，大技開戰開心仔㗎。哎，好廢喎隻影，除咗開戰之後就冇乜用。
除了開戰啊，還是開戰啊，冇難回城啦。味道就簡直係你去返下路啦你。哇！對面即刻打藍 buff 攞完啦，犀利。一個鞋啊，仲有一個粉眼保住個屁股啊。睇下先，對面嘅角，對面嘅角。好啦，繼續玩呢個寒冰霸雞啊！唉 ，Frozen Chicken。喂 c o m 又唔見喎，小心呢個迫擊炮周圍走喎。哦，嚇死！喂，翻嚟啦！迫擊炮興翻嚟啦！佢咁你又放棄咗你真眼㗎喎，明知嘢未打爆都唔翻嚟打爆你真眼。可能對面已經唔記得咗啦，集體失智，集體失智，又俾人斬 Facebook。跟住你唔好喺度講你個 Facebook 係咩咪得咯？你唔好話你個 Facebook 係 A W 10萬個 page 咪得咯？到啊嘛！你估真係弱智咩？呢啲警察真係都有勁人噶嘛！IT 真 IT 部係勁人，全部廢柴，唔通係？ IT 部最有用啦！呢個年代嘅。呢個年代梗係 IT 部最有用㗎。我懷疑你出入係國家機密，我盲噶喎，嗰啲 friend。哇，痛啊！我一個靚啊，一個靚驚瓊啊！哇，一個龍女 what the fuck 啊！我喺下路啊，加油你哋！一個龍女靚夠啊，咁啊搞掂咗個驚瓊，但係 Cosmo 得翻一絲血啊，咁樣忍住我都唔係辦法。哇，你認真？Nice， 龍女去緊龍啊！你睇住下路啊！哦，走得啦！龍女可唔可以掃到龍啊？龍女好似得，如果佢夠吸血， Let me see 佢先。有兩下，因為佢有一下兩下暴攻。佢上翻嚟咯喎，冇打咯。食到打河蟹咯，咁即係話係咯打龍。 Heat crab 啊，我咁啊疊呢個 stack 啊。驚到喎！我嚟緊，跟住你 B 號咯。我冇魔喎！啊，你嚟緊邊度啊？哇！未打過河蟹都。喂，佢去行逛下，哎，可以驚下路嘅咁樣。打殺一個女武神特工啊！太新啦 ，Kitty。真心開線。哦，喂，迫擊炮！你冷靜啲，得，你冷靜啲，你冷靜啲。點啊？其實我哋係咪打龍㗎？等我都想打，但係唔夠 AD。一 B 個靚屋企。我哋嘅 AD 我哋嘅 AB 係唔係 AB？我哋 AD AB 我哋 AD 做魔傷啊！咪有真傷最好嘅嗰下，有嗰下有真傷。我大技嗰下計魔傷喎，真係魔穿。啱啊，冇錯，係台服嗰啲傻仔唔知啊。台服啲傻仔會出嗰啲咩 A 嗰啲完全攻速裝好拉低啦。哇！普攻有真傷喎，仲唔攻速係咪先？屋型玩膠呢啲，我係唔會出埋嗰啲。出路燈出三上路燈回音㗎嘛，應該係。係啊，出路燈 OK 啊，其實 OK 啊。一個冷凍光線啊！點知係女優拿收頭啊！點解會係你晒？我到而家都仲係唔明點解可以咁成功。女人係咁噶啦。可能呢個真係一個女人嘅一個有加成啊！所以 Skyrim 嗰張，所以 Skyrim 嘅呢個角色跌爆咗，真係喎！頂我次玩咗 AD 俾人，即係被偷。係咪你有 debuff 唔係佢有 buff 啊？你係咪認錯有啊？即係我同女人打就係啊！你要同女人打就會俾人攞。但係你明唔明有陣時？你鬥 M 嚟嘅喎，你係。你又鬥 M 收皮啦！哇！即刻反彈。通常唔認嗰啲先係最嗰啲
最陡嗰啲要。我認啦，誒，原來要我贏認。你係就得啦。一個 Fiora，點相信啊 Ken 大家？請相信。啊得翻我㗎咋，中路係咁沉悶嘅。得翻嚟啊！咁我過去陪你咯。好感動啊！我食晒2支血水嚟陪你。你買血水唔食咪仲嘥？食埋你啲冰。又話食埋我啲冰嘅？食緊啦，要俾啲時間我食㗎。要吟唱，要上彈。因為格靈有機槍。哇嚇死！嘣！喂，揸唔爆啊！唔死啊！成功啊！偷到一隻細嘅雞啊！哇！諗住你會插埋真奶度。冇啊！真眼冇咗之後我都冇位埋而家。點解 Nifty 可以咁係啊行得咁慢？哇！你唔係話你咪認真啊嘛？你咪認真啊嘛？我係。誒中路交俾你。都嚟噶嘛？中路交俾你哋啊！我真係死，唔係我，唉！你明白我真係。住咯，幫你暈下啫，所以我唔會再掂啦。得，我明，我 get 到啦，我明。好啊！呢個係2秒發晦氣反彈啊！知就知啊！好叻咁。哇！中路呢一個，即係居然殺唔到。自己彈自己打對面啊！係。我為對面嘅輸出感到悲哀。衝啊衝！你 TP 喎各位。哇！跟住就一齊，哇！你仲要飛喺後面添啊，好嘢啊！你犧牲係值得㗎，信我啦。好嘢啊，哈利！喂，我突發。嗱，睇下你嘅犧牲幾值得，係咪先？你會唔會係飛翻去後面啊？後邊有人啊嘛 ，TP 嘛。黐線！一早飛過嚟殺咗我哋，唔使死啦！開心。唉唔該，知。唉，一飛啲電壓 boy。This game sucks。一個 factory。師姐不上級，冇埋地溝油，冇埋呢個唔知。